火鳳凰。哇！有一個禮拜，幾靚喎係啊，好有心啊！呢位朋友就係有啲雨遮啦、太陽遮啦，咁同埋有啲 notebook 嘅。係啦。 Mia，hello Mia 你好啊，你哋好啊。你好，佢啱 Hello 啱而家喺度拆緊啲嘢俾我哋睇，因為佢個 concept 係點啊？Mia 可唔可以講少少？係簡單講一講先。簡單嘅 concept，咁我哋呢度有雨傘啦。其實我哋都用咗廣東話嘅文字放上即係做咗設計放上我哋把遮度。咁我哋其他嘅手作簿就係用咗啲唔同嘅布料啦，咁同埋加埋唔同嘅紙張咁樣去做，用手用唔同嘅 binding 咁樣去做咗啲手作記事簿出嚟嘅。好 hit 㗎佢，點解你一嚟到你就知嘅阿盧？唔係我聽過嗰把遮嘅故事咯，因為有位朋友，即係我聽過就係有個人整嗰把遮就想用翻張學友嗰首歌《分手總要在雨天》，咁然後就真係攞翻個版權，就將啲歌詞就變咗設計放落把遮嗰度，係咪就係佢啊？阿 Mia 就係呢個女人啊，我唔知係女人嚟嘅，我以為係女人嚟嘅。其實諗呢個設計嗰個其實係我 partner 嚟嘅，咁我即係佢對文字就比較執着，因為佢好中意寫作嘅，咁所以就佢就變咗你見我哋嘅產品都會用咗好多文字去做。好感性喎，呢個人一定。佢點解佢唔上嚟啊？佢因為佢要翻工，佢有少少精神分裂嘅，我成日覺得識寫作嘅人個腦係應該有少少係咁轉咁樣。係佢平時對住我都係咁。靚唔靚？嬌姐呢個你望落靚啊，中文字啲喎。呢個哇好多字喎呢個。呢個其實係呢個係係一個副歌咁樣個部分去排咗個 pattern 咁樣去做出嚟。咁你課嘅對象係即係認識呢一首歌，定係要熱戀啊失戀嘅人啊，定係冇㗎？其實我哋係即係之前諗嗰個 concept 咧，就係即係你落雨分手已經好慘㗎啦，即係其實最需要仲要冇遮咁就執晒咁。通常有啲 humor 或者有啲幽默。咁即係都有一個方法，咁或者係你唔係好方便講分手嘅時候，其實你可以送呢把遮俾佢，咁都嗰個意境就非常之好。嬌姐，哎呀，咁衰喎！即係收到呢把遮就係分手嘅，即係猜過你喎，係猜過你喎。喂，咁我哋影咗啲 product 放上去俾大家睇下呢個 Instagram，你陣間再傾，好嘛？好。好啦，寫 first birthday 咩咧？點樣？就話這麼就沒機會。好，今日咧就揾到呢一個咧棉花糖工作室嘅 Mia 上到嚟介紹佢公司嘅產品啦。咁頭先有講過少少嘅關於一啲用歌詞幻化成設計嘅雨傘。Mia 係 MIA 啊？係啊。哦，你個卡片冇你個名嘅，有啊，好細個，好細個，做咩要放到咁細？哇，細到咁細，因為黐筋，幾得意喎！因為咧拎住佢卡片就知道佢呢一間其實係叫設計公司定係咩啊？其實就設計唔係即係主力，其實係揾錢去支持我哋嘅創作咯。你個創作係咩啊？我哋嘅創作係就係遮啊，同埋呢個手作記事會產品，因為呢個都係我哋自己嘅投資。即係其實呢個係課外活動嚟喎，深烤可唔可以咁講？可以，因為你係有正職嘅。有正職教我本身自己，係啊。今日要請假做咩？我都係做一啲關於設計嘅工作，都係創作嘅。然後你就會講，但係平時啲設計咧就俾啲客戶咧控制晒啦。所以咧就希望自己有自己嘅創意。你都好明白嘅。OK，首先點解係遮咧？點解係遮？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有一次咧，其實就去咗新加坡旅行嘅時候咧，咁響個行一啲手作市集嘅時候咧，咁就見到有一個活動就好得意嘅，就係佢哋用咗把半透明嘅遮，咁用啲 marker 咧咁樣去畫咗上去把遮度，咁我見到啲小朋友大朋友咁樣畫完之後咧，好開心，咁有一把自己即係設計嘅雨傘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有去參與啦，咁翻嚟之後我哋就喺度諗啦，即係翻工日日都咁慘啊！咁跟住我哋可唔可以將呢啲活動帶嚟香港呢？咁我哋開頭嘅時候就喺赤柱，咁就嗰陣時有個藝墟啦，咁就舉辦咗幾次呢啲活動，咁都即係嗰個效果都幾好嘅，即係佢哋啲家長同埋小朋友都好嘅，冇賺錢嘅，但係就真係唔係
即係你就買咗堆買咗一堆透明遮係啦，跟住有啲係 sign 啦，喺度咁就申請咗嗰陣時係去 apply 嗰啲檔攤咁樣去做，咁都跟住就點解會有遮嘅出現啦？咁除咗呢一個即係原因之外，咁我哋記得有一次有啲外國人行嚟咁樣，跟住話你可唔可以將我英文名轉做中文啊？即係好似廟街，即係其實係真係跳馬咁。咁跟住就我哋就幫佢真係轉咗做中文，咁好大隻咁寫咗落把遮度。咁我哋就發覺佢哋真係好開心啊！即係跟住就跟住我哋就諗不如我哋都做一把廣東話嘅雨傘啦。咁就將文字嘅設計就放咗落我哋嘅把遮嘅雨傘。其實好多人都會中意中文幾個故事。係啊，好怪嘅啲西人咧，紋身咧，即係乜字都見過，雞啊、正氣啦，正氣係啦，太陽啦。但係調翻轉，我哋又好少話，你可唔可以將我中文變成當地嘅語言，變成一個字？好少噶嘛。都少，因為我哋已經有中文有英文啊嘛。都係，係咪？我哋問翻 Mia 啲嘢先。好啊。咁樣遮易唔易做㗎？遮其實就即係我就唔係我手做啦。咁但係我哋都即係繁唔繁複啊？繁複。做版係咪好煩啊？個版都煩㗎，因為我哋要試模啦，即係不停咁將個設計。咁因為啲版費都幾貴，咁我哋即係佢原來嗰個價錢即係我哋嘅經驗就係你會見到有一啲遮其實佢有八面㗎嘛。咁通常八面咁，如果你不停咁重複，咁你把遮嘅成本咪低啲咯。咁但係唔夠靚啊嘛。但係你每一幅係啦，我哋如果每一幅唔同，咁佢咪逐個版同你計咯。因為你做嗰個網啊嗰個版嗰時可能幾百蚊一個嘅時候，咁你淨係呢個版費可能已經幾千人啦。咁跟住你貨又唔多，咁你除翻開，咁你其實有數得計，就可能都係要幾蚊。即係個版貴啫，佢嗰啲骨啊嗰啲唔。骨就佢本身個版係咁噶啦。本身佢個成本就已經計算咗落去。咁當然佢可能即係假設係收你10蚊嘅成本，咁佢就已經可能係你嘅包埋骨㗎啦。咁骨我哋呢個都特別就揀嘅，因為即係始終你都知佢要自己重新做嘅，咁就會貴啲。咁因為我哋揀咗黑色啦，咁普遍出面市面嗰啲可能銀色啊，就比較唔好睇咯，襯落去嘅時候。咁我哋就都自己即係專登使多咗啲錢，就做咗啲黑色嘅骨去襯我哋。點止淨係使呢個錢啊？佢仲特登揾阿陳少琪先生攞個歌詞個版權印落去喎。係你講下啦，因為呢個叫分手總要在雨天遮，頭先都略略講錯。分手嘅時候送俾人就乜都唔使講，就代表拜拜咁樣啦。你有冇送過俾人啊？咁 Mia？我已經冇分手好耐啦。不過好少人生產一啲 product 係會諗一個比較 sad 啲嘅感覺，因為多數都係開心會多人中意。佢有啲開心，佢有啲開心嗰啲又唔使俾版權。嗱，譬如佢有藍色嘅咧，就係熱到死啊！熱到死。係藍色咧就係雨遮，即係咩好大雨啊，係咪啊？成盆水啊嗰啲咁樣。紅色咧就係太陽傘，咁咪寫咩曬到窿啊，曬到窿咁樣嘅。咁啊呢啲咧就有歌詞嘅咧就係貴啲啦。貴就貴在你俾咗個版權。係點㗎？個故事講下。個故事就係其實我哋由開始諗呢把遮嘅時候，因為又即係要諗一首好經典嘅金曲啦。咁因為落雨同遮其實即係一諗到就有藍雨㗎，其實啦，張學友好似有係咪？咁因為佢冷雨，佢唔係好感動因為我即係我哋去諗嘅時候，因為呢首歌係我諗係最經，即係一響起，即係一樣響，因為我哋其實就已經諗到嗰個畫面係咁跟住所以我哋就揀咗呢一首歌咁樣咯，係啊。咁然後咧，咁你揀咗咁我哋就因為本身我哋都個人面都唔係話好講啦，咁我哋就會不停咁喺internet 度search 咗啲資料，究竟應該跟係啦，究竟跟邊個嘅咧？咁究竟係跟張學友啊，定係跟填詞人咧？咁我哋斷斷續續去咗揾一間A 公司，咁 A 公司話原來我係 B 公司嘅，咁 B 就話 C 嘅，咁後來結果 OK 係 C 嘅，咁但係啲唱片公司咁混亂嘅，一首咁經典嘅歌都仲要問幾間？係因為可能咁㗎啦，因為嗰陣時寶麗金㗎嘛，係嘛？咁邊個出咪邊個？咁我哋開頭諗住係跟歌星咁樣啦，咁跟住，但係結果係去咗
原來去咗 Sony 去咗喎。 Sony 啊，結果唔關事都講。咁係啊，唔關事㗎係。嗰個桑田佳佑嗰啲係啦，咁舊歌跟住都係咪有另外一個插曲，就係因為本身 Sony 咁呢首歌因為係Sony 加油改編歌嘅關係嘅，咁所以我哋做咗呢把遮嘅設計嘅時候咧，佢又要俾日本睇一睇，因為佢驚你即係驚你唔知印咗上啲乜嘢度係會令到唔係咁佢做嘢真係好，係佢哋好堅持。即係你做完做好，唔係做個版喎，做好要俾佢睇嘅，定係做個版要做緊設計稿嗰陣時就俾咗佢睇。咁日本人有咩回覆？我想問。我諗佢應該 good 係啊，咁我即係覺得我哋個產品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咁就可以俾我哋出。你咪直接揾阿陳少琪先生同佢講㗎。喂，少琪啊，仲難揾喎。我哋係後尾做完咗貨嘅時候，跟住先即係又係咁樣揾，即係終於都揾到佢咧。咁就幫我哋做宣傳嗰陣時，就幫我哋寫咗段去想當年寫呢一首歌嘅感想。係啊，佢哋都好支持啊！即係佢開頭以為我哋好商業嘅，即係以為我哋做好多貨咁樣去賣。咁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啦。咁即係我哋講咗我哋講即係嗰個設計個 concept 嘅時候，咁佢都好幫我哋咁樣。佢係啊，佢依家都喺國內發展緊㗎啦，即係大部分時間都喺上面。咁跟住變咗佢就 send email 咁樣寫咗篇嘢俾我哋，咁可以印喺我哋嘅宣傳冊嗰度。抵俾啦，幾嚿水啫係嘛個版權費？都唔係㗎，都好幾千蚊。係賣斷㗎啦，係咪啊？買斷啊！唔係㗎，佢即係你再出又要再俾咯喎。係啊，佢 limit 咗你俾，譬如印1000把嘅好似係。哇！好似係真未賣先。喂，我覺得你把遮可以咩喎？加個功能喎，一路一打開把遮就有個哇！真係灰到癲喎！我中意啲遮咧就喂係咪要聽呢首歌㗎？我中意啲遮咧就係自動遮。你明唔明啊？因為又貴啲啦，但係冇辦法啫。你知唔知而家有好多嗰啲功能，大家聽都冇聽過？自動閂啊嘛，有個自動閂、自動開啦，防颱風級嘅遮啦，有啲咧就係雙骨㗎啦，即係雙重嘅。用咗會傷你啲骨係咪？喂，唔好俾爛 get。係啦，跟住咧。咁然後咧就係中間咧，佢嗰個前面嗰個網咧，即係遮身嗰個物料咧，佢係2層嘅。哦。佢就貨你可以。啲風好勁嘅話，可以穿過咗佢，但係佢又唔會吹爛你把遮。我喺日本見過一把咧，嗰個設計就怪怪地。圓形啊，係咪遮怪腳嚟㗎嘛？有條脷伸出嚟嘅。前邊咧嗰個咧就斜係啦，嗰啲後邊就都有嘅。防颱風嗰個防颱風啊，好重喎，但係嗰把遮。等啲風可以扇走係咪？唔好講呢啲啦，講翻你嗰啲啦。係啊，咁我講完我就鬧翻嚟啊嘛，你哋唔好再撐開去啦。除咗遮咧，就有notebook 添係嘛？介紹下啦，我哋都會有一啲手作記事簿啦。咁我哋其實係即係自己整嘅。咁喺市場上面買咗好多唔同嘅布料咁樣。咁跟住冇嘢講啦係嘛？冇使夾下長。因為有個原因嘅，因為大部分嘅記事簿都係一式一樣。你嘅嗰本又係我嗰本咁樣。咁可以咁講啦。咁但係因為即係主要都係想揾啲唔同嘅花，咁即係整咗部，因為冇咁悶。咩啊？而家仲有冇人用記事簿？有啊，都有。其實我自己因為唔使錢啫，唔係，係咩？因為有時方便起嚟係都要記錄嘅，即係譬如我 partner 佢咪好堅持咯，咁佢所有嘅嘢都係記錄喺本簿度。我始終都覺得用記事簿好啲，係因為佢可以翻。而家用嗰啲咁樣嗰啲 mark 嘢咧，始終啲筆觸咧唔係你自己嗰個 moment 所以記嗰啲音添啦，而家 mark 乜鬼嘢啊？但係你揾翻你好煩睇翻係字同大家就嚟唔識寫字啦，係啊，即係淨係識打。咁呢啲你出本簿講幾位睇？你自己做㗎呢個？係啊，呢個係我哋自己做。一本要搞幾耐？咁一本啊，依家已經可以好快㗎啦。我哋都識整，即係大概係啊，你去畫畫可以做到。老師有教過㗎。工聯會啊，你去做？係啊，揾2張眼皮。係啊，呢度可以揾咗皮都得㗎，揾皮攞嚟做面。我哋兩個咪費事教你哋啊，記唔記得啊？藍屋嗰度啊，小黎知。係搞本書出嚟。唔好淨係你。幾多錢啊？你啲？我未原諒你㗎，我話俾你聽，當勞啊，係咯，眼鏡你又識得送俾人，我同你買你都唔賣俾我，你係咪驚我帶出去好肉酸啊？係咯，阿姐你俾，都姐你係咩人？sorry，唔好意思。好，咁簿幾錢啊？幾廿蚊啊？呢本簿我哋賣緊70幾蚊咯，70零蚊咯，都幾靚嘅。係咯，都幾靚。同埋唔似手作仔㗎。
即係似外國高級品牌嘅，真心。我唔係擦你鞋，講真。係嘛？因為我呢度就係擦一個人嘅鞋，唔會講邊個。我唔覺噃，佢係咪擦你啊？唔係喎，講真係靚嘅，佢啲簿仔真係。個遮咧，喂，個遮幾多錢啊？個遮如果好鬼熱嗰把就99蚊咯，咁分手嗰把就168蚊。點解啊？你解釋下先。都係頭先講嗰個版權嗰個原因啦，係即係同埋熱到咩熱死？因為嗰把頭先我因為唔使俾版權。分手貴啲，分手貴啲，係啊。分手早已在雨遮。同埋分手嗰把貴啲係因為佢我哋要印晒成首歌啊，咁你變咗版都會唔同，咁我已經好努力咁樣將佢睇下可唔可以攝到同一版係有重複，咁可以慳得幾多。係咪都幾得意嘅？但係就難啲咯。因為好怕撞。好唔好生意先？火唔火鳳凰先？生意如果保其實就即係手作記事簿，我哋其實都即係而家都破咗產啦，今日都係行嚟嘅啫。未破產嘅，因為我本身因為我頭先都講我有本身其他都有做設計嘅工作，咁即係呢度嘅金錢淨係講呢單生意，咁圍到皮嘅，係啦，即係但係就唔好計我嘅工時咯，即係如果冇你將係啦，唔好將你嘅工時計咗落本簿仔，如果唔係本簿仔就要買好貴㗎，係。咁遮咧？遮就我哋依家都係放喺一個可以俾收咗人嘅寄賣嘅鋪頭度賣。咁我哋斷斷續續呢年幾裏面，我哋做咗1000把，其實大部分都賣，即係斷斷續續都賣晒，幾好，都 OK 㗎。你想最終係點先？發圍到點先？最代言人咯，拎住我把遮影一張相咁就開心啦。咁我哋其實都想即係慢慢去建立多啲唔同嘅產品啦，即係依家嚟緊我哋會有購物袋啦，咁係好得意啊啲購物袋，咁再會諗下其他，即係點樣可以將多啲選擇俾啲係啊，俾啲多人咁啊，其實呢個都幾土炮。係咪幾香港嘅？呢樣嘢啱晒。係啊。仲有就係其實我知道佢背後有個好慘嘅古仔嘅，拎去嗰啲大型連鎖鋪頭佢唔騷啊嘛，係嘛？佢哋就唔會唔騷嘅，咁但係就要好努力，即係貴咯，即係佢會幾誇張？係咪150蚊？好，我收149蚊啦，咁樣你收10蚊咁樣㗎嘛？咁又唔會咁誇張，通常我哋都係大部分都係55分賬㗎啦，咁都冇辦法啦，因為你真係你有冇鋪啦，有佢哋租。都要俾錢啦，咁變咗其實即係我哋都好幸運啦，即係我哋做咗即係都傾咗嘅時候，譬如我哋依家 GOD 都會有我哋嘅產品啦，咁我哋佢都支持嘅，咁我哋除咗寄賣之外咧，咁我哋其實都會幫佢哋本身公司嘅合作咁去出咗，即係如果月餅啊出，譬如我見到話好得意，我想買一把，咁就一定要去呢啲公司啦，就揾唔到你哋，你哋冇鋪頭，都可以上，我哋冇鋪頭嘅本身，咁可以去 Facebook 度留言，咁我哋都可以即係都可以人肉速遞，咁啊都冇問題。使唔使要呢個速遞費？速遞費咁當然睇下你買幾多啦，即係咁當然如果即係可以接受範圍內，咁我哋揾間平。如果內地有朋友咧，內地嘅朋友其實我哋依家開始搞緊網上嘅購物，咁但係因為都幾即係好繁複嘅，因為我淨係睇嗰啲字都喺度頭暈，揀筆字都要有繁體嘅，但係好大冧啊！咁你落咗貨又要再上架，咁我哋唔使啊！你求其 send 一把過去，你2個月之後見到1萬把。不過唔關事嘅，唔關我事。真係㗎！如果可以做到都佢哋咁嘅賞識，我都好感動嘅。咁但係之後你就唔感動㗎啦。你嗰啲眼淚我收咪先嗱 Facebook 點樣揾你哋啊？太細粒咧，你啲字真係，哎呀真係仲細粒過蟻。喂，你真係要印過啲卡片，唔係乜嘢啊？Mia，你上嚟我呢個 advice 俾你嚇，請你聽聽下。我呢度都有呢個可以上咯。你自己講啦，我睇唔睇到啊？係 Fairy Force Workshop。Fairy Force FAIRY FLOSS Workshop 就係 Facebook 已經揾到啦。係 Facebook 已經揾到㗎啦，即係打呢個網站。大家睇下咯，好啦，即係細到唔信啊！呢張卡片我可能都要影一影俾人睇，你睇下真係咪？你有冇見過咁細粒嘅？放大一張，冇見過。我要放大一張送俾你。放大一張 A4 size 嘅卡片俾一刀啫。好啦，喂，今日多謝晒你啊 Mia。